如果咧大家咧翻去細味下咧，其實咧試明咧，其實呢個主題講得好好嘅，就係、生命中嘅色彩。咁呢個色彩同學仔係代表啲咩㗎？不如你講俾我哋聽下，呢、個色彩係咩色彩嚟㗎？色彩咧就因為講緊佢嘅生命啊，非常之多姿多彩啊，係啊，就係佢嘅生命咧就係 keep 住咁樣去付出，但係咧佢又唔係好求回報㗎喎，但係咧佢嘅人生又發生咗好多事情㗎喎。係啦，咁啊，例如咧，我最深刻啦，講埋啦，係啦，就係咧，佢咧就係佢話佢咧嗰陣時養家嘅時候咧，佢係會搭頭班車翻去學校嘅小食部嗰度去做嘢，跟住你睇下日日都搭呢個頭班車。好老實講，我翻嚟站上呢個9半堂，大家明㗎啦。跟住咧佢就日日都咁樣搭頭班車翻嚟做嘢就。真係好辛苦咯，我覺得，因為就哇，真係咁樣堅持落去係好有難度，係。好欣賞思明呢一點係咪啊？好，仲有冇同學仔可以補充或者係有啲分享？我最印象深刻就係阿 Ming 佢好中意學嘢咯，即係覺得佢好好學咯，無論係人生邊一個階段定係幾多歲嘅時候，都會好勇敢咁樣去追求同埋學自己想學嘅嘢咯。例如係讀書，佢會特登走去一路做嘢賺錢，去令到自己可以去讀同埋課程啊，又讀中文又讀英文，然之後自己好中意報嘅又走咗去學車報，真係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值得我哋去學習嘅美德，同埋我哋都應該要成日記住，就係去勇敢追求自己想做嘅嘢咯。好多謝你分享，其實你應該同阿士明幾好關係，因為我都唔敢叫做阿 Ming 嘅。頭先你叫做阿 Ming，好熟啊你哋都。第一節之前有問過，想我哋點樣叫佢？好啊，非常之好啊。好，下一位同學仔咧。係我嘅話，我覺得同阿 Ming 嘅相處啦，佢生命中嘅色彩，我覺得更加多俾我學到嘅係關於知足呢一方面嘅一個態度。因為我記得好深刻嘅，阿 Ming 係有同我哋講過，即係佢教我哋好多人生哲理啦。但係我覺得我哋3個都好深刻嘅一樣嘢就係佢話，如果佢諗住要做一樣嘢，佢嗰日做到，佢就會好開心。即係當你個腦諗住做好多嘢嘅時候咧，呢個人就會好亂。但係你只要專注喺當前嗰一下咧，就會覺得好滿足。我覺得呢一個心態係好重要嘅，係我哋呢啲年輕人要學習嘅東西嚟嘅。好多謝3位分享，唔該晒你哋。咁我想問下阿思明啊，可唔可以叫你做阿 Ming 啊？我真係唔夠膽㗎啦。好，思明，想問下你啦，有啲乜嘢可以對翻3位年青人勉勵下佢嘅，或者分享下都可以。我想勉勵佢哋啊，我都唔識嘢嘅，不過勉勵佢哋最緊要係勤力啦，同埋最緊要 EQ 高啲咯。EQ 高啲，哇！你好深喎呢樣嘢，你仲話你自己唔識嘢，阿袁生啲 EQ 都唔係好高嘅啫。仲有冇其他可以分享下？咁啊，樣樣都係事事都係睇自己，唔好睇得咁高咯，咁就得㗎啦。我哋身旁咧阿長希都坐喺度喎，不如長希作為先生，有冇啲嘢同阿太太講下？哇！佢教到仔覺得好好。佢教個仔教得好好，係仲有冇其他？顧家咯。顧家。提咗咧？仲有咧？係啊，袁生好似難為緊你咁，其實你好有要好啊！我哋俾掌聲阿長希同埋志明先，係啦。你個計劃咧對市民嚟講咧，都會唔會即係有啲咩感受啊？即係透過呢個計劃咁樣。我覺得3個姑娘仔咧，佢哋都好用心，好似好有呢個遠大嘅志願咁樣，希望咧即係服務到啲老人家咁樣，真心嘅誠意咁嘅態度係。好，咁好啦，我哋咧個時間咧都差唔